好，嗱，Jackie，我見你啲亂裝打死人啊，唔係俾人打死啊，唔係打死人啊。嗱，其實手有裝法嘅，但係你做唔到裝法出嚟啦。裝法咪正話以上嗰啲咯，就因為你點樣去立呢條頸啊嗰啲，係嘛？一錘打出嚟，我要揦你就攞封2隻先攞到啊，一爭打上去，係嘛？呢啲咪係咯，呢啲以後多啲練就得啦。知道師傅，唔好玩翻以前嗰啲亂裝啦。師傅，收到師傅。亂裝打死人。歡迎嚟到他們是武者第4集。今集咧訪問犀利啊！呢個師傅係阿温鑑良師傅，你好。你好。同埋阿温鑑良嘅師傅徒弟 Victor。Victor。係啦。咁啊，温師傅想問問你就係幾時開始接觸詠春，同埋幾時跟阿黃尚良師傅學拳嘅咧？嗱，我其實細個已經係中意詠春㗎啦，熱愛詠春。未出嚟香港之前咧，就小朋友時間仲喺鄉間嘅，都已經好熱愛國術㗎啦。後來機緣巧合落到嚟香港之後咧，繼續我個嗜好就學詠春，就揾詠春就其實我哋鄉下冇嘅，落到嚟先香港先有嘅啫。喺嗰段時間裏邊咧，我周圍去揾其他功夫學嘅，就仲未接觸咗詠春嘅。就後來我哥介紹咗我認識咗雙灣北，由雙灣北介紹我去入門，咁就一路學詠春。我第一個師傅就梁相嘅，後來學咗7、8個月到啦，就因為自己好動，覺得自己梁相師傅唔係好啱自己學，或者我自己蠢啦。咁啊，賽後我哥就佢話：如果你想活動啲、靈活啲嘅咧，我認咗個詠春師傅就係黃尚良。如果佢開館咧跟得到佢就你有機會你會中意啦。咁於是乎就係機緣巧合，真係有機緣啦。真係厲害喎！黃尚良師傅即係阿李小龍嘅師兄嚟喎。係啊，冇錯。咁你有冇見過李小龍咧？唔止見過，佢每一次私信嚟我，佢有幾個大節，例如新年啦、聖誕節啦、中國農曆年啦，咁佢小龍都有書信俾佢嘅。佢兩個師督好傾嘅。就因為佢聽聞我師傅講，佢嘅功夫多數詠春功夫多數係我師傅過俾佢嘅。佢哋幾個細路仔嗰時仲係大家讀緊書嘅，就約埋一齊練打交，所以出咗名㗎啦。廣手王係啦，廣手王，仲有一個張卓慶嘅。張卓慶就係啦，喺澳洲。咁佢幾大天王咧，幾乎日喺差館出入㗎啦。咁當年。咁我認識咗黃尚之後咧，佢仲啱啱開館啫，佢仲未正式掛牌嘅。咁啊，我點樣識佢咧？咁啊，經過哥哥介紹咗佢，叫我跟佢學之餘咧，就啱啱佢又掛招牌，就喺我呢間館嘅隔離就掛招牌。第一個我最有印象嘅，就我師傅嘅招牌寫明黃尚良詠春拳館。話當年嗰啲武術館、國術館團體、國術會冇寫拳館2個字嘅，即係你寫明拳館咧就即係漏打㗎啦，打得㗎啦。通常叫體育會啊，係啊，係啊。咁啊，我黃尚良當年咧，我恩師咧，佢夠膽寫拳館，咦，我話得啦，我好開心去聽到佢個名。當年我個機緣巧合，就因為我搬咗嚟油麻地住，就啱啱喺呢度對面住啦，好。時裝樓上，咁啊都眨下到60年啦，咁啊一路跟咗佢好耐，但係佢不斷咁改變咗我，呢個係事實嘅。聽講啊，黃尚良師傅同阿李小龍先生都喺油尖旺都好出名下喎。時代，即係聽佢講，即係打通街喎。聽佢講，即係天新款，晚刺激。我哋嗰時。佢啱啱開館嘅時間咧，徒弟唔係好多，但係慢慢陸續多啦，多上嚟啦，即係下低榕樹頭仲係大排檔嚟嘅，正式玩完功夫食夜粥啦，落去食夜粥啦。
嗰時好大碗㗎，60年代尾70年代嗰啲及第粥啊、雲吞麵啊，好大碗㗎，紅雞嘅嗰啲碗，咁啊玩完功夫咧，成頭大汗咁啊走落去食㗎啦。當年我哋學功夫嘅時間，間館咧就係我恩師個爸爸嘅醫診所嚟㗎。我恩師黃順良個爸爸就係中醫師嚟嘅。哦，係啦。咁啊，剩落嚟間醫館咧就俾佢做武術館啦。佢自己本身承接佢做醫生嘅，但係因為可能佢後生時好動，即係唔係咁投入去跟老豆學啦。咁啊，淨係玩功夫多，咁啊變咗後來都冇承接到佢爸爸嘅位，即係個意願係中醫，開過輪中醫嘅。我記得佢就幫人睇過症，同埋咧佢搬咗70年代尾，佢80年代佢都搬咗過去尖沙咀嘉榮嗰度開館嘅時間，都開過檔做中醫嘅，幫人睇下症嘅。但係後來都冇啦。就專注啲去教詠春啦，就咁啦。咁啊問起呢啲咧，通常啲人會好多喺網上揾到好多片段咧，都會講李小龍啊，又話認識李小龍啊點。但係咧，其實真正認識李小龍咧，温師傅都知道唔少嘢。聽講係啊，李小龍先生咧都你見過佢出手嘅喎，喺佢屋企係嘛？其實李小龍咧經過師傅介紹推介之後咧，我認識佢嘅。佢嗰時我根本上每一日都跟住我師傅出入咁滯㗎啦，因為我嗰時唔使做嘢，仲係熱愛功夫，所以師傅好中意我嘅。咁啊日日都可以喺度練喺度操，所以咁多師兄弟裏邊咧，每一屆嘅學生我都相熟嘅，因為我玩得耐啊嘛，我可以夠膽講佢哋第一屆嘅，佢掛咗招牌之後，係啦，都係首屆嘅，所以陸續之後咧。我好快就10年到啦，8年到啦，幫咗個師傅一路學一路幫佢做下教啊咁樣。但係後來咧越嚟越多啦，越嚟越多。佢搬過我師傅都搬過好多次館嘅，就喺呢度舊樓，跟住搬咗去彌敦大廈，最後由彌敦大廈再搬翻落尖沙咀，由尖沙咀再搬翻上去波打老道。最後就搬去明春體育會啦，即係水渠道，水渠道喺太子就夠啦，喺明春體育會夠啦。嗰時佢哋幾個師兄弟都組織喺明春體育會，佢哋都幾個大師兄咧，樂耀啊、我恩師啊，同埋阿邊個佢哋咧就招運有冇啊？招運冇，但係就有個好似佢有3個嘅古生，唔係。徐尚田 ，OK，咁咧就搞咗個詠春聯會，就而家呢啲攞咗教練證，就係嗰個聯會發俾我噶啦，係啦。咁後來咧就個聯會就冇再繼續落去啦，就玩同嗰個詠春體育會聯埋一齊啦。咁啊，我師傅搬咗去聯合廣場之後咧，一路教到佢唔喺度啦，97後啦。因為我聽阿師傅你講過咧係。好似話李小龍叫過李師傅同埋你去佢屋企有啲絕技表演過喎。係冇錯，當年咁樣嘅故事就係李小龍翻咗嚟拍片，拍一套就《唐山大兄》。原本就係同邵氏傾過嘅，但係邵氏你知道當年佢邵氏有嘅武術導演㗎啦，張徹啊嗰啲係嘛，咁啊羅維啊啲，咁但係咧就。冇傾唔成，就周文華出咗嚟啦。嗰時就喺邵氏出咗嚟，嗰度創咗嘉禾個嘉禾監製兼有咩啊？佢仲有個好拍檔嘅就係個何冠昌，係啦，就幫手嘅。咁啊，我哋接觸阿小龍咧都係同何冠昌接觸嘅。咁啊，後來一傾就即成，加拿大呢個好叻嘅藝人。即係佢個好慧眼，好有遠見嘅。咁啊，同李小龍傾咗之後，都冇幾耐，就已經一拍就即成啦。咁啊，乜嘢都俾李小龍揸 fit。李小龍你知有好動噶嘛？佢經過咗拍咁多喺美國拍咁多片集，好有經驗，就真係好有經驗。動嘅咧，靜嘅咧，靈活性好高。
咁咧就我接觸佢嘅時間咧，就一路每次佢翻嚟探親或者學跟阿師公即係葉問啊，係繼續練嘅時間咧，係我都知嘅，因為佢翻嚟，佢覺得自己都未學晒詠春。嗰時師傅仲喺青山度，嘅師公仲喺青山度教，佢跟翻嚟喺青山度跟阿師公補課，咁啊佢想拍咗三套拳就裝就拎去美國嘅，嗯點知嗰時好保守嘅，其中葉問有啲徒弟就反對，話唔可以俾佢拍，拍咗之後教咗一鬼子佬咧就打中國人，嗰時好保守嘅，係未開放啊嘛，咁啊於是乎拍咗淨係拍咗到小五頭同埋尋橋。其他冇拍到，係啦。照我所知，我師傅同我講嘅。咁啊，收尾都冇公開過啦，冇公開個標誌佢哋咧。佢淨係玩小頭啫嘛，幾日裝啫嘛，係啦。裝都係擺 pose 嘅啫。係啊，當年我知佢入詠春唔多時間，即係唔係好大年好長時間，因為佢成日打交，佢老豆同埋張張嘅老豆，見佢兩個都成日打交，成日喺出咗冇心讀書，一早就拋咗走啦。就翻得一個就翻去美國三藩市，張張就澳洲係就三藩市。點解李小龍翻三藩市咧？佢本身喺三藩市出世嘅，係啊，佢爸爸係李海泉，係美國籍㗎嘛，美籍。咁啊，佢所以個名叫振藩嘅，係啦。好似個名有意思喎，叫做威震三藩市係嘛？定係叫振興藩邦啊？佢爸爸係兩個解釋㗎嘛。咁啊，於是乎佢果然就喺美國出位啊。咁後來佢去讀書嘅時候讀下，佢原本就讀醫嘅，讀護士嘅，但後來做唔到，就讀自學，因為多嘢講，好靈活。你相識佢之後，你同佢接觸過之後咧，你感覺到呢個人咧就相當靈活嘅，就乜都行埋你個喐手腳嘅，啊，就好動，係啦，就講嘢好多。我印象中咧，佢就好活躍，就成日同你示範嘅，捉住手試嘅。當年我都跟我師傅學咗幫手教㗎啦，佢都捉住我試嘅。咁佢翻嚟拍咗《唐山大兄》翻嚟之後咧，就同師傅講啦，同我恩師講啦。佢話：梁哥，你有冇睇過嗰套戲啊？佢話：我都未睇，又未有飛。咁啊，佢小龍就話：你出聲嘛，我俾你啊嘛。咁啊，收尾攞咗幾張飛俾佢，咁啊睇咗啦。佢打電話俾師傅，俾我恩師啊，黃上來，因為佢師兄嘅。睇咗未啊？咁佢話睇咗啦，係咪覺得我啲功夫進步咗好多咧？係唔同晒咧？佢話係冇錯，進步確實係進步，腳法好好，靈活，但係收個拳咧就收翻嚟快過出。佢聽完咗之後，哇！條氣好似電單車把遮咁挫上挫落。咁佢話唔係喎，你睇漏眼喎，你睇多次啦。咁佢話唔使睇啦，一次已經夠啦。佢話。我話係就係啦，咁佢話唔係啊，真係我出拳好快㗎，咁唔信咧，大家坐埋示範啦。叫佢去佢屋企咯喎。咁啊約咗去飲咖啡，咖啡屋，太子道窩多條咖啡屋。每次幾乎佢哋見面我都有份㗎啦。咁啊走去有幾間餐館，幾間飲食餐咧，食飲咖啡啊，實有得3間嘅啫，來來去都有幾間嘅。咁啊咖啡屋啊多啲近佢屋企啊嘛，飲完就咁啊飲完佢話邊有過嚟啊？我去我屋企坐啊！我解釋俾你聽，咁啊收尾咪好咯。佢每次翻嚟未拍戲之前都有翻嚟嘅，有示範介紹推介嘅，推介啲咩咧？脈衝機啊！哦，即係針灸嗰啲咧，係針灸電極，即係好中意綁喺電腦出拳嗰啲嘛，係嘛 ？OK，佢黐住咗嗰陣時嗰啲黐嗰啲膠都仲未有咁先進嘅，一黐就實嘅。佢仲要揾條橡筋紮住嘅，或者揾塊布包住嘅，咁先唔俾佢甩出嚟嘅。嗰個脈衝機我都第一次見，就開度數嘅，一開啪，越個頻率越高就越快，快到咧你冇法子同佢控制，即係冇得同佢爭嘅。佢扯你埋，但係你又掹翻轉頭，呢段時間就好有，將啲肌肉好緊張嘅，要刺激到。咁我試過，我同阿師傅5度至6度已經出唔到拳啦，李小龍7度幾仲可以出拳，哇犀利！佢成日練慣啦。嗰啲肌肉，但我咧5度都出唔到啦，僵硬晒啦。哇，好有趣嗰部機。其實而家諗翻轉頭，嗰啲係針灸脈衝機嚟嘅，刺激嗰啲電擊啊，係啦。哦。咁啊，收尾
佢都好有創意啊，同埋有部機試權力嘅一個機打落去。如果你縮慢啲咧，佢挫你埋去嘅，扯埋嘅，可以加磅嘅，一個個鐵餅加落去嘅。一打落嘣彈開咗之後咧，你縮得快咧，佢就唔會扯你。一彈開咗谷硬咗咧，佢一定掹落去嘅。好嘢，越加磅越成。咁啊，收尾一部機佢自己設計嘅，裏邊好簡單嘅啫，彈弓幾個碌加啞鈴。咁啊，師傅學睇完咗之後咧，就翻去自己又有創舉啦。就我哋冇呢啲咁嘅設備，就打擊包啦。咩叫擊包咧？同我相師當年就已經搬咗去窩打老道啦。咁啊，日得閒咯，冇所謂，喺度6樓窩打老道果欄對面6樓，唔知6樓係5樓嘅。嗰啲大好矮咗幾層啫嘛。咁上到頂樓，咁啊師傅冇嘢好做啊。嗰時嗰啲科技又唔發達，咁咪就大家設計，佢卻設計咗個包，就喺張平行台度就夾板嚟嘅。就嗰時都未有防火板嘅，就整張台好似個人咁高，坐低個馬就啱啱出拳嘅。當然啦，四隻腳燒焊出嚟嘅，一塊夾板。嗰時冇防火板，冇呢啲防火板噶嘛，冇咁滑噶嘛，得啲夾板啫嘛。我點做咧？就揾啲砂紙幼啊，砂紙散乾淨，所以手滑咗先啦。揾啲裝繩蠟啊，打捽到張台滑啦。咁啊，跟住咧又揾個包啦，走去嗰時訂個包唔係咁易嘅，嗰啲帆布包係易，就皮包好難嘅。就走去樓梯底揾啲做鞋啲、做皮鞋啲啊，拉嗰啲咧，佢哋做皮係用手做噶嘛，就拉個手沙包出嚟，就2浸皮個底，面頭一浸，就加塊帆布包住。咁啊入啲鐵砂啦，就喺廣東道賣機械嗰啲咧，就好多啲鐵珠啊，有大有粗有細嘅。咁啊入落個包度加磅啦，咁啊咁大個度，咁啊咁高就已經唔輕噶啦。成200磅噶啦，哇！因為佢啲載得緊要啊嘛，密度高啊嘛，咁啊一路打，咁啊當時嗰張台咧就有4尺同6尺嘅嗰啲夾板，咁啊打完咗之後咧，仲要嗰個包底度咧，就要揾啲雞油搽嗰個底喎，仲要抹乾佢喎，唔好俾肥，唔好揩到山喎，咪喺張台面度擦嚟擦去咯。咁唔係擦喎，咁初起4尺嘅啫，擺喺個包度。個包都去咗尺啦，其實得2尺、3尺，2尺多啲咗嘅啫。打落個包度飛過嚟，你又再打翻去，俾2支落去咁樣，左手打右手，右手打左手，推個包咁打落去啦。咁樣練力啦，初打好手腕嘅，同埋打到啲手指咧披晒嘅，冇嘢，好死都做爛做，得個做字嘅啫，冇而家啲咁進步嘅，又戴手套又成，又咁有見識，樣樣都係以唔傷自己去做到嘅，以前就唔係傷自己都死忍嘅。有啲人唔明白嘅，第一樁點為止第一樁咯，個人玩咗唔同。第一樁我玩嘅咧有分別啦，又係同小唔同有分別啦。點解可以咁講？第一下樁第一 part 左右分嘅就叫一 part。咁如果你左右分，左手到右邊，右邊到左邊，咁你運用出嚟咧就係同一樣嘢嚟嘅。開樁之後咧，第一樣嘢就係好多人唔明嘅，擺出嚟擺定個樁就撞2下，或者撞1下就立嘅。其實乜嘢都3下開始嘅，所以出拳又係3拳，係嘛？攤手一攤3伏又係3下。點解1下咧？第3下就即係重新再開始㗎啦。通常會人2手嘅啫嘛，你2手擺出嚟，左右出齊，你睇晒啦。好多人左右出咗之後咧，有啲人停喺度嘅，嗰剎那嗰1-2秒停喺度嘅，就已經俾人打㗎啦。所以第3下就因為補翻，由頭再嚟過。明白。嗱好啦，尤其是一拳打出嚟，出10個人9個用右手打我嘅，啱嘛？如果出邊咧救你咧，就一咩都左手先嘅，拍手啊，即係攤手啊，都係左手先嘅，啱嘛？其實左手先就有用嘅。點解可以咁講咧？左手先就因為你個對手反方向企嘅，10個人裏邊咧9個9用右手嘅，啱嘛？如果你一錘打出嚟，我左手咪快過你咯，燒你，啱嘛？如果你用右手嘅招嚟出，咪矛盾咯，你呢樣就到啦，
如果所有一定係鎖手先嘅，鎖手先燒後打啊嘛。就唔好即先燒後打啊，即係連燒帶打都係左手嘅。所以玩莊裏邊咧，一開始就要用噶啦，就三馬拳裏邊睇下。嗱，我示範一節俾你睇下。好。開咗埋莊咧，嗱又有個距離嘅。嗱，你正話啲莊亂咁嚟嘅，跟無師自通呢啲叫做。嗱好啦，我哋擺咗莊手出嚟，唔係擺緊嘅，係攞出嚟就拉嘅，就拉點為拉咧？就唔係撞嘅。一撞嘅時間咧，大家出緊，例如呢架，佢一錘打出嚟。好啦，你撞呢只最出最撞，係大家撞緊嘅。你唔可以撞，咪最好咯，係嘛？點解要撞咧？比如我哋要擺出嚟啊，一拉呢上咪拉就拉啦，就綁啦，綁先係最正啊嘛，係嘛？好啦，佢一錘打出嚟 punch， 我拉呢只，最拉呢只攞啦，出然之後綁啦，係呢只綁嘅，出邊唔係啦，出邊 punch 一立出嚟只出用呢只綁嘅，所以你個莊咧一撞完咗之後咧一綁用呢只去綁嘅，你拉咗條頸，你點可以跌落嚟綁啊？一錘打出嚟 punch， 我掹咗條頸，再打一錘，我點可以綁咧？佢撳兩隻掹 two 冇撳住打啦，一個錯嘅。所以10個9個一開始埋莊，以前教落係咁，而家都有啲係跟風嘅，就係咁啦。我個人就唔係。首先我要將個手一拉出嚟，一拉1、2，第三個綁啦，就轉啦，係落一隻綁嘅。所以一錘打出嚟，拉再拉係咪啱啊？最好似嗱 punch 嗱拉再拉出，呢隻立啊 punch 呢隻咪綁咯。你點解呢隻粒掹幾隻出呢隻綁咧？呢就好大分別啦。所以一錘打出嚟，我掹呢隻出呢隻綁呢隻，所以再挑打啦，再間 punch 間再出間，再挑打嘣咪就馬啦。莊裏邊教你入馬、上馬嘅、推馬嘅。OK，所以呢第一下就已經係俾咗好多優秀嘅功夫你嘅。莊手一錘打出嚟，挑手就唔係攤，你自己走去避開嚟莊。你攞得幾多嚟挑打，嘣喺度挑出嚟。你唔可以用身挨，唔可以用身挨，用身挨即係你避咗個莊噶啦。所以衝埋打個 punch。我玩腰睇佢兩隻喺度出，最打呢隻咪兩隻咯，中線噶嘛。所以呢度好重要啦。明白。攞呢隻出嚟。係。呢隻立頸，呢隻攞落嚟。係。呢隻立頸。立頸。係。呢個掹。掹。轉馬，坐低。係。有板有眼先得嘅，一企埋去。呢隻轉馬係啦，好，低啲，係啦，好影相啦，準備，低隻爭，呢隻爭低啲，係啦，冇錯，掹住，喺呢度應該係啦，呢個似樣啲，望呢邊，望呢邊，啱，哇！呢啲咪似樣咯，有板有眼。搞你好攰啊！嗱，呢啲相咧就我全部所有外國嘅分會啦，大部分分會仲有啲未擺上去嘅，呢啲全部又可以影一個欄嘅，嗱呢個就係 Vika 啦，呢個佢太太啦，佢而家喺度幫手救啦，好，嗱呢啲就當年哇眨下眼都40年咁滯㗎啦，30幾年。呢個靚仔啊！你個網頁仲係呢張相啊？係咩？呢輯相呢張舊年證咧就當年我師傅俾我咧就得3個人有嘅啫，係高級舊年寫明高級舊年嘅，係啦。呢啲就我哈爾濱分會啦，同埋一個瑞士分會同埋上海分會呢輯相咧就好耐咯，呢輯相。當年我喺95年喺加州做講座，一間空手道館邀請我去嘅，哇快，好快，眨眼就幾廿年啦。嗱呢啲就我呢張相咧就我哋去做講座，
而係嗰邊打造出嚟送俾我嘅。呢啲就政府呢啲 logo 咧，就係標誌咧，就係個個部門唔同嘅。啊，呢啲就呢張咧就係我開館時警察部送俾我嘅。啊，嗱呢啲歐洲嘅，啊呢個澳洲嘅，啊呢啲全部都有齊㗎啦。嗱呢張相就係李小龍當年同我試啦。呢張相啊，眨下眼都幾廿年啦。OK， 我本人歸依咗嘅，信佛嘅，啊，所以我功夫都無實。你可以影嘅，冇所謂。好，可以問埋阿師傅啊，全世界好多間館。呢啲咪係咯，呢全戰隊都係佢教㗎。呢啲普通呢啲全嗱呢海軍陸戰隊全部有齊晒，呢個俄羅斯嘅。係啊可以全部。 ，OK， 嗱呢好靚。係咪啊？嗱呢個咪就喺空手道館攀俾我咯，同埋呢個咧就係 Gary 啦。阿林啊，你見過阿 Gary 咧？好大隻嗰個，3隻最細隻我。嗱呢對鏈咧就係、我嗰個教授送俾我嘅，我個徒弟教授啊，佢送到俾我啊。佢唔使呢對鏈都係好有意思嘅，計詠春哲學有啲係絕學，我哋計詠春嘅可以實用竅門。咁啊呢幾個字剛柔並濟就係我哋嘅招牌啦。啊，先剛後柔，詠春嘅好處就啊，佢兩公婆而家喺度幫手教，不過做得好好。即係外國人嚟喎。喺芬蘭啊。哦，芬蘭識講廣東話㗎係嘛？開始嗱，呢個嘅太太都係我教練啊。而家我係就係佢啦，我唔喺度咧，入交俾佢哋教啦。係嗱，我哋啲制服咧就呢件咧就係地區總監嘅制服嚟嘅。OK。呢件啊，呢 uniform 係紅色嘅就地區總監，即係個外國嘅分會嘅。粗間咧就係嗰啲就係教練嘅。3間咧學晒標誌嘅。如果黃色咧？黃色呢啲黃色係粗間啦，嗱 OK 就係教練噶啦。係。嗱，我介紹你嚟睇睇，推廣下俾你睇下。嗱呢啲咧，呢啲係好臭好幼嘅一間嘅，就係第一套拳啦，即係小念頭第一套拳。兩間咧，即係玩到尋橋啦，即係第二套拳玩緊啦。嗱，呢啲就第2間噶啦，有分㗎。啊，3間咧就係標誌啦。嗱，呢個地區總監啦，就正話佢着呢件啦。啊，嗱呢個3間啦，3間隻標誌3套拳玩晒㗎啦，有分嘅，所以好易分辨嘅啫。你一走埋去唔使問㗎啦，一睇佢件衫就知道係咩階級㗎啦，係咩段數㗎啦，所以俾佢識別比較易啲啫。我哋教嗰時又方便，地方細冇辦法。啊，呢張相咧就來啦，呢張相50年前啦。我哋行過去睇下。好，嗰時我仲有邊嘅呢兩張來啦，幾後生，嗰時30幾歲、40歲都差唔多。一轉身，李小龍企得好近啊！我師傅一衝埋，走都食住打啦，出拳啦，佢好快轉身。好啦，如果你咁綁手咧，一定係被動受晒力。所以於是乎咧，詠春有4下綁手啦。